計數咧，距離萬千星輝賀台慶咧就剩翻72個鐘頭，我哋全台藝員咧都已經蓄勢待發咧，迎接19號嘅來臨啦。不如睇下我哋準備成點先。一班小生花旦連日嚟日練夜練，集合咗咁多人嘅力量，又似排舞又似練緊歌。咁我哋台慶當晚會用我哋表演啲乜嘢咧？我哋練緊掹橡筋，冇錯，係聽落好似好容易，但其實係每人要一拍每一拍裏面攞住條好闊嘅橡筋，咁大家就砌一個形狀出嚟。最難嘅對我嚟講應該係唱歌嗰 part 啦，因為又要變埋歌詞咁樣嘢。最難對我嚟講係聽佢唱歌嗰 part。我真係迎新花壇練緊醒義慶光輝。好辛苦啊！我唱歌好辛苦，我聽好辛苦啊！好辛苦。我見到你打嗰一眼，我都唔知幾心痛添嘛，你成。我成日都出嚟啦。係，你睇到兩個靚女仲辛苦，我哋咪係。咁咧佢好辛苦，要留咗個褲浪子。同埋睇到星星，我又好辛苦，要拉住個星星頂，跟住兩個睇到星星。其實最擔心咧，我最擔心咧就係，即係每一次睇完之後咧，我驚佢兩個男人唔理我，一手放嗰條橡筋咧，跟住嗰條橡筋打一聲打落我塊面咯。睇少呢一班後生女啊，佢哋做乜都好有誠意，表演有誠意，唱歌有誠意，每次佢哋都會全力做到最好。當我哋揾到啲咁有誠意嘅人，就梗係唔會放過啦。你。